聽唔聽到啊？聽到，做咩啊？我小燕姐姐係咁嘅，我依家懷咗孕，但係依家呢出現咗一啲意外，我男朋友唔可以同我喺埋一齊。點解病咗啊？唔係嘅，你聽我講下，我希望呢，你幫我勸下我嘅同學。點解？係咪我咁樣講，你哋會覺得好奇怪啊？勸下同學，你係同學嘅老公，你勾搭咗同學嘅老公。唉，我自己都覺得好不可思議噶，我以前都冇諗過嘅。因為呢，你係勾搭咗同學嘅老公係咪啊？係，其實就係我男朋友係我好閨蜜嘅爸爸。點解你會中意白虎嘅？我問你。我以前都冇諗過嘅，但係你聽我先講下。唔係啊，我其實好奇怪嘅。其實我聽你把聲音都唔係好老嘅，點解你會中意你閨蜜嘅爸爸嘅咧？你口味真係幾重嘅喎。你單親家庭嘅咩？定係點解啊？唔係，我唔係單親家庭，我都係咁。佢爸爸係真係一個好有魅力嘅男人，所以就係佢平時工作好努力咯。但係你聽我講先啦，係啊，你先聽我講嘛。我點樣同佢爸爸識嘅？點樣識噶？我畢咗業之後呢，就去咗好多大城市度做嘢。之後但係就都成日換工作咯。我有一個就係我嘅好閨蜜，我哋係高中同學嚟嘅。我哋一直都有聯繫。以前讀書嘅時候，我都成日去佢屋企玩噶。之後畢咗業之後，我有翻去嘅話，我都成日去佢屋企玩。所以佢有一次呢，佢就同我講話，佢爸爸公司招人，就話問我要唔要去面試下。之後咁我咪去面試咯。咁我就後面佢都唔係話我行走後門啊嗰啲啊，我真係憑自己實力就入。咁就係因為做嘢，咁好多工作來往啊，就越行越近，所以就後面我哋兩個就產生咗愛意咯。愛意啊？呢啲唔係愛意嚟嘅喎，呢啲係奸意嚟嘅喎。唔係㗎。因為我都知道話我同我閨蜜嘅關係，所以呢，當我同我閨蜜嘅爸爸有咗呢一層關係咗之後，我自己都好特別小心嘅，我都冇話要諗過同我閨蜜爭啲乜嘢，我只係想話一直喺個男人身邊守護住佢，守護到佢死為止啊！照顧佢啫，照顧到佢死為止啊！我就想同佢白頭到老咯。點樣啊？佢已經到老啦，佢已經白咗頭噶啦，姐姐，你點樣同佢白頭到老啊？根本白唔到，佢仲有好耐路行噶嘛。仲有幾多年啊？呢啲嘢講真嘅，話嚟就嚟啦，亦都冇話咩年齡限定噶嘛。咁你話冇咩年齡限定嘅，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你想同呢個男仔咧，你想同佢結婚，定係想佢同佢做乜嘢？係啊，我就係想同佢結婚嘅，而且你想同佢結婚，我男朋友咁我想問下你，我而家問你。你想同佢結婚，問題係你個同學或者你個閨蜜嘅老母喺唔喺人世間先啊？佢媽咪仲喺度嘅，但係我男朋友同我講，佢同我閨蜜嘅媽咪已經冇感情噶啦，佢哋之間只剩翻親情嘅啫。佢哋嘅感情呢係好早之前就出咗問題噶啦。之後我平時佢咁樣同我講嘅時候，我都唔係好信嘅。但我通過日常嘅觀察，佢哋兩個係真係好少講，打電話又好，關心又好，真係冇嘅。所以呢，我男朋友話佢好早就同我閨蜜嘅媽咪提過離婚，本身佢都應承咗啦。後面唔知點解，我閨蜜發現咗我同佢阿爸嘅嘢，佢就將呢件事情就話咗俾佢阿媽聽咯。咁佢阿媽就為咗鬥氣啦，依家就唔願意離婚啦。咁我師弟會唔會係呢個男人一直呃住你呢？唔係啊，佢真係當住我面去，即係話去同佢阿媽講噶。如果唔係，我都唔會信啦，係咪？即係我私底下都揾過我閨蜜傾過噶，我就同佢講話，其實你爸爸同媽咪已經唔愛啦，佢哋如果咁樣喺埋一齊，都好攰噶嘛。而且我閨蜜都生咁，我想問下你啊，你屋企有幾多兄弟姊妹嘅？我兩個咯，仲有一個細佬。仲有個細佬啊？你屋企家庭條件點樣噶？一般般啦，就係啲城鎮嘅咁樣噶咯。咁應該都唔會話好窮嘅係咪啊？係啊，就普普通通嘅家庭。咁我就同我閨蜜講，我男朋友講，佢就為咗小朋友，一直就冇同佢老婆講離婚以前。
所以咧，我閨蜜已經長到咁大啦。長到幾大？其實你今年幾大嘅啫？我已經28歲噶啦。哦，長到咁大啦，咁我伯父都已經50歲啦。咁我就同我閨蜜講話，咁佢都已經生咁大啦，咁父母嘅嘢就俾佢哋自己決定嘛，係咪？但係佢就話呢啲係我，就鬧我係小三咯，就喐都講都唔多講幾句，就同我喐手啦，仲差啲將我打到流產添。其實我男朋友話離婚嘅話，佢係願意將大部分嘅財產留俾佢哋嘅，而我都唔要求啲乜嘢。我只係想話同我男朋友簡簡單單咁樣過日子。即係淨身出戶係咪？你嘅意思啫？又唔係話淨身出戶，就係大部分留俾佢。咁我哋總係要生活噶嘛，係咪？但係咧，我個閨蜜為咗報復我同佢老豆，就請咗律師起訴我，叫我還翻我之前我男朋友買俾我嘅嗰2套房同埋所有嘅轉賬。係啊，啱噶，係返還啊。但係愛情無罪噶嘛，佢父母本身都冇感情嘅。佢冇感情，但係佢哋兩個係夫妻啊嘛。但係我而家咧係叫做返還翻佢哋夫妻嘅共同財產。咁我依家大咗肚啊，我都要有地方住噶，咁我都要有。咁你大咗肚係唔關佢媽咪事噶嘛，係咪？咁按住法律嚟講，我依家嘅 BB 同我個閨蜜係擁有同等嘅繼承權噶，而且佢哋依家兩無論話想要乜嘢，我都會叫我男朋友話盡力去滿足佢哋啦。唔係盡力滿足啊，姐姐，你聽我講，唔係盡力滿足，呢啲係佢哋夫妻嘅共同財產。呢啲共同財產咧，佢嘅太太係有權使用嘅，而你而家咧就侵佔緊佢哋夫妻嘅共同財產，你係未經允許用咗對方伴侶嘅東西，佢係有權去追訴你，要求你返還呢啲錢嘅。但係你28歲，你應該懂得嘅喎。但係共同財產咁，我依家大咗肚啊嘛，咁我肚裏面嘅細路仔都係有一份噶嘛，你生咗出嚟驗咗 DNA 先啦。哇！你咁樣講咩意思啊？即係話我嘅 B 唔係佢噶？我唔係話你嘅 BB 唔係佢，最起碼你驗咗 DNA，因為我點知你係唔係啊？咁你都要佢承認嘅。咁我男朋友肯定係承認噶啦。最主要佢哋依家兩母女做到好絕，叫我還翻晒佢俾佢阿媽，之後仲話教佢阿媽去申請財產保護。咁係正常噶，佢唔應該財產保護咩？你知唔知咁樣代表咗啲咩啊？代表咗你所謂嘅男朋友啊，你嗰啲賬戶啊，同埋公司股份啊，咁咪全部要凍結咯。係咯，咁樣做咪兩敗俱傷咯。咁個男咁樣嘅話，傷嘅係個男嘅啫，阿姐姐傷嘅係男嘅啫，咁佢都對佢唔好咯，咁咪一次過清盤咯。咁以前啲錢啊，都係我男朋友搵噶啦，佢阿媽都係一個即係話都係家庭主婦喺屋企照顧小朋友。咁以前我都係陪佢咁樣白手起家噶啦，係咪？咁樣咁兩敗俱傷，咁我男朋友公司就會出現好多問題噶啦，出現好多問題，咁係正常噶喎。喂，所以我希望我都唔想我男朋友。第一咪係邊個嚟啊？係咪我啊？係啊，阿姐姐，嗱，你喺度懟小語冇用，嗱，我講俾你聽。第一，你等間落咗去，你唔該你抱一抱法吓，抱下嗰個婚姻法。第二，如果你覺得你男朋友個女，即係等於你嘅閨蜜係唔啱嘅，同埋佢老婆做得又係唔啱嘅，佢哋已經起訴咗你啦，係嘛？係咪起訴咗你？佢係起訴咗佢。如果我聽佢咁講，係起訴咗佢同埋佢嘅男朋友。係，佢係起訴咗我。起訴佢同埋佢男朋友，因為佢要求返還翻呢個男嘅贈予佢嘅係唔合法俾予佢嘅所有財產，佢應該將佢兩個都告咗。而家呢個姐姐就話唔應該判俾，即係唔應該追討翻。如果你覺得唔應該，你覺得係冇錯，第一我都叫你落去抱下個法先。其實唔係嘅，你唔好講住，唔好講住。第二，如果覺得唔啱，等於法院判咗之後，如果法院判係你要全權還翻俾佢，你唔服嘅你就上訴嚇。而家阿小燕係冇同你點講都冇用，唔係你話啱定唔啱。姐姐28歲一個女仔，我覺得應該係好懂法噶啦。如果你佢應該懂啦，比我哋懂啦。咁但係佢話唔，佢話佢嗰個肚嗰個啊有份繼承同夫妻共產係兩件事，姐姐你搞清楚。係啊，冇錯。佢話佢肚嗰個可以繼承噶嘛？咩為之繼承？你知唔知？姐姐繼承法係點樣嘅？你等下先啊，平常心啊，你繼承都好，你要知道有一半嘅財產咧係佢而家申請咗財產凍結噶啦。咁佢會清算所有嘅財產，咪分開佢先咯，係咪？咁我個肚入面嘅呢個都係我男朋友噶。係你嘅，但係嗰一啲係佢哋夫妻嘅共同財產，你要首先知道有一半係屬於佢媽咪嘅，係咪？
姐姐我同你講繼承，姐姐同你講繼承啊！假如你男朋友嗱，我唔係就嚇，即係我同你講，假如男朋友不在啦，你肚嗰個係點樣繼承呢？你男朋友嘅財產就分開，佢老婆一半50，你男朋友50。好啦，你男朋友嗰50裏邊，佢老婆佔50，剩翻嗰50係點計呢？係你佢個女、佢老婆同埋你肚入邊嗰個咁樣嚟計，你只係佔1/3，你知唔知？明唔明？我知，我依家想阿小圓姐姐即係話當嘅都係話，我唔係話要幾多錢，我只係想話阿小圓姐姐幫我揾佢傾下。我唔好講你。我哋可以唔要房產同埋現金，只要公司嘅股份。我哋係唔想間公司出現好多問題。即係咪你男朋友買俾嗰2套屋都可以退翻出嚟？係咪咁嘅意思？係。就係冇咁嘅可能意思。㗎，我問你啦，咁如果俾你，你制唔制啊？如果不斷咁樣創造收益嘅話，我想嗌佢俾翻我男朋友。佢個女嗱話俾阿小圓，佢個女既然去得行得程序嘅，就唔會同你傾，係咪啊？小圓，如果我係佢個女，我行得程序，我一定唔傾。所以我就想小圓姐姐去幫我同佢傾下咯。冇可能嘅，我同你講啊，佢第一咧，你話你要諗諗，你如果照你咁講咧，你個閨蜜咧應該就係獨生女嚟嘅，係咪？咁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咧，你話佢唔要，即係你要只係要間公司，咁即係話咧呢間公司咧嗰個創造嘅收益咧係非常之多嘅。咁明明係屬於佢媽咪嘅，屬於佢媽咪所有嘅，我點解會俾你屬於我嘅？做噶嘛，係我男朋友噶嘛。你拍男朋友創造又點樣咧？呢個係佢爸爸嚟嘅。人哋夫妻共產嚟噶嘛，姐姐你明唔明咩係夫妻共產啫？就算你男朋友揾過1分錢，都係佢兩公婆各佔50%。咁依家我男朋友依家做家庭主婦，佢嘅女又唔係獨生女，我仲有肚入面呢一個噶嘛，佢哋係兩姊弟嚟嘅喎，依家。你話兩姊弟人哋可以唔認你嘅姐姐？我男朋友認我噶嘛。你男朋友認有乜用啫？咁嗰個仔係我男朋友噶嘛，佢點會唔認咧？咁生出嚟，佢而家申請咗財產凍結啦，佢而家咧就諗住一鑊熟噶啦，分開晒財產之後咧，間公司咧佢就一直拖你。拖到咧差唔多啱嘅時候，分幾多就得幾多。而家佢就咁諗啦。如果唔係，如果佢真係念呢啲咁樣嘅情嘅，佢就唔會申請財產保護啦，傻豬嚟嘅。所以就話我閨蜜佢而家做得太過分啦。唔係過分，我哋都話咗，我哋唔要房產，唔要現金，只要公司嘅股份。咁公司股份講真嘅，佢要咗，佢又唔識打理公司係咪？你閨蜜係爭取佢阿媽應得嘅權益，唔係過分，因為你閨蜜可能你男朋友如果揾其他咧，你男朋友佢個女冇乜嘢，你個閨蜜就係嬲係你講俾你聽啦，佢主要針對你，大家拖咯。其實我冇話佢媽咪話要財產要現金啊，呢啲好過分，冇話佢過分，但係我哋只不過依家係想要翻公司嘅股份，想好好經營翻公司。小圓就係咁咯。小圓啊，小圓，佢個女好叻啊！佢個女梗係叻啦，叻啊！佢個女叻啊！閨蜜你唔夠你個閨蜜玩，佢個女叻啊！小圓你知唔知啊？所以因為如果佢依家做得咁過分嘅話，到時間公司破咗產，咁佢哋都要負責噶嘛。我都係為咗佢哋好啫嘛。唔係你為咗佢好，係為你自己好。話俾你聽啊，姐姐。咁我都唔想佢話到時候我男朋友負債咁多。又自私，自己又自私，但係咧唔夠阿女玩。姐姐你佢個女好叻嘅，佢女應該好精通啲法律嘅。係超叻啊！佢個女，你知唔知啊？小圓，佢個女係好懂個法啊，超叻到不得了啊！其實我都係為我閨蜜着想啫。你男朋友呢個女，你男朋友呢個女真係要得，真係有呢個女真係叻。我唔想佢到時候孭咁多責任，因為公司簽咗好多合同㗎。姐姐係你唔想，如果到時候個女就想一拍冇完成呢啲合同，冇及時履行呢啲合同，要面臨好多賠償嘅問題㗎。冇用啊，姐姐，你要扭晒啦，你自己。係佢唔想啊，小月你明唔明啊？唔係人哋個女唔想啊，人哋個女話咪大家死咪死咯，死咪死咯，大家鬥死。人哋寧願申請財產保護，凍結晒所有嘅資產，你冇辦法呢間公司運作，你可以運嘅就運，唔運嘅就算。而家已經係清算資產啦。到時會負好多責任噶嘛？咁我作為我姊妹啊，我係佢嘅閨蜜，我都梗係要為佢着想噶，係咪？咁點解其實有兩全其美嘅方法？點解一定要行到呢一步呢？我都話咗，佢哋兩母女想要乜嘢，我哋都可以將大部分財產留俾佢哋。唔係你俾啊，呢啲係夫妻共同財產嚟噶。唉，我唔想睇住佢死啊嘛。唉，咁佢老婆都睇住佢咯，咁你使咩唔想睇住啫？你係維護緊你自己權益啫，姐姐。點解錄得咁交關嘅咧？你可以有死，我唔可以睇住佢死噶嘛。
你好阿賢，你講嘢阿賢，懂唔懂法啊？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姐姐，我話俾你聽啦，嗱，我同你講啦，即係如果你嘅男朋友呢間公司冇咗之後咧，跟住你就唔會同你男朋友一齊，佢就有整過爸爸啦，你明唔明啊？我話俾你聽，我換咗我都係咁做。佢呢個女仔已經第一時間幫佢媽咪申請咗嗰個財產保全啊！我點解要呢間公司咧？我就係唔要呢間公司啦，我要我個爸爸。你點樣啊？你如果你呢個男朋友冇呢間公司，佢真係乜都冇，你仲會要佢咩？我都話咗，我係想守護佢，我想同佢過一你唔使手啦，話俾世。你聽啦，我同你講，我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啦，你都未聽得明。我係佢，我都會咁樣做啦。我要翻我整個爸爸，我唔要呢間公司，我就係咁樣啦。我點解要益你啊？所以我想你想小圓姐姐幫我勸下佢，你冇得佢搶爸爸嘅，同媽咪咧已經係冇感情㗎啦。我都要翻個爸爸，我要做咩啊？我寧願我爸爸我都唔叫，我寧願我即係我分好晒之後，爸爸都唔要啦。你睇下，係啊，冇愛嘅家庭係好攰㗎，點解一定要將兩個已經冇愛嘅人綁埋一齊呢？本身如果佢媽咪唔知道我同佢爸爸嘅嘢嘅話，佢同意離婚㗎啦。就係我闺蜜去同佢媽咪講，佢媽咪為咗鬥氣而唔離婚啊！話俾你聽，咁你有愛啊嘛，咁你咪有愛咯，咁咪係咁樣咯。咁有愛你咪得咯，咁你要錢嚟做乜嘢啫？你多鬼餘。我唔想我男朋友間公司冇咗。得啦，唔使講啦，你要愛就得噶啦，要愛同我話俾你聽，愛同金錢無關，你去愛就得噶啦。而且我男朋友想要有個男丁啊，可以一直延續呢個家族嘅血脈啊。咁你咪去上咯，都生唔到男丁。咁你咪要啦，你咪上咯，咁你去做就得啦嘛。人哋都20幾歲啦，個女姐姐28歲啦。如果係我都會咁做，我話俾你聽啦，我真係會咁樣做嘅。嗰啲係我男朋友心血嚟㗎，所以我先依家上嚟求助小圓姐姐，話想去唔好講求助啊！如果唔係卡你落去啊，你傾呢啲嘢。我啱啱聽到有一句説話，我覺得好好笑。咩啊？佢話唔想個閨蜜死，你死佢都未死啊！咁佢搶咗嗰間公司嘅話，公司你理得仲人哋啊？有簽咗好呢個多合係人哋同㗎嘛兩公。婆嘅事，你只不過係一個2+1嚟嘅啫。你憑乜嘢去吩咐人哋兩公婆離婚要點分家產啫？我依家冇吩咐你咪等人哋點樣分家分證咯產。啊，我只不過係想話錢可以俾佢哋，但係公司留翻俾我男朋冇咗呢間公友。司之後咧，你就即刻躝屍趌路啦。跟住咧，我話俾你聽，佢媽咪咧有佢嘅爸爸同佢中路。因為我愛我男朋友，所以我先想為愛又佢着唔使想。講金錢啦，愛又講乜鬼金錢啦？愛同金錢無關，愛同我哋公司簽咗好多合同㗎，有可能係虧你知唔損知咩㗎。叫做有我話俾你聽，情有我義為咗我啊？着想啫我就情願賠晒佢，你又點樣啊？咁佢仲話追翻我嗰2套房，我話俾你聽，我情願賠晒佢都唔益你。咁我肚裏面嘅呢個都係佢細佬嚟㗎喎。我係你覺得啫，你嘥氣你都要人哋認嘅。你肚裏邊嗰個唔係細佬嚟嘅，係野乜嚟嘅？走嚟分佢啲身家點解要咁偏激啊你以為佢會中意你嗰個肚裏邊嗰劇其實講嘢啊？愛又同做金錢無關事都唔經大腦嘅，你要為大局㗎嘛。既然已經冇愛情啦，冇感佢情嘅大局就喺度啦為，佢媽咪着想，佢嘅大局就可以為自己將大部着想，分嘅錢俾佢媽咪㗎嘛。我哋都話咗。誒，其實你講翻大部分嘅錢都俾佢媽咪復讀啦。喂，你28歲你冇喺度復讀啦，好似老人咁樣。我話俾你聽，好似老人一模一樣嘅喺度復讀咗咁耐，復嚟復去係呢兩句，你就差講説話未漏風嘅啫。佢而家都諗唔到咩辦法。其實而家係狗急跳牆，因為咧佢第一時間咧佢係咪申請揾咗律師啊？啱先講係追溯翻夫妻嘅共同財產啊！佢講嘅説話係真嘅，你個老阿姨啊，我一片好心啊！我係為咗我男朋友着想啊，都為咗我閨蜜着想啊！唔係佢乜嘢啊嘛？佢申請財產保全啫。佢申請財產保全咧，佢會凍結晒所有嘅呢個男人嘅所有帳戶入邊嘅資金。係啊，佢又話唔所以所以就咁樣，到時我哋簽咗咁多嘅合同，就會出問題。如果出咗問題，呢啲合同冇辦法完成嘅話，就要賠好多錢。咁你咪賠破產咯，申請。我講啦，唔係啊，而家要咁樣兩敗俱傷咧，我哋可以將大部分嘅財產都俾佢哋兩個。你唔好嘈啊！得啦，出聲先啦。賠錢，所以要賠錢，所以公司要倒閉，最後你會離開嗰個8億公。哇！你點可以咁樣揣測人哋㗎？有我你會唔會啊？你會唔會就係賠？覺得我做過好多次財產暴你亂，好簡單啫，你睇下已經係好天大嘅罪呢。會走。我話佢哋本身兩個都係到啊，佢會走啊。佢肯定會走嘅，我唔會走遲啲。㗎。
唔會走，你咪陪住佢咯咁。你講乜嘢啊？我會保住我男朋友嘅鮮血㗎。我話做財產凍結冇人教我咁權威，點解我做過好多次啦。點解你會做財產凍結嘅？你同你老公？唔係啊，我同我老公係我哋公司嗰度啊，欠我哋錢嗰啲老奶啊，我哋去申請財產凍結啊。然之後咧？然之後咪追討佢咯，凍結晒佢，佢又唔賣得㗎，啲錢又唔因為咧凍結咗個賬戶，我話俾你聽咧，啲錢咧係入得唔出得嘅，佢運作唔到。佢除咗錢之外咧，所有嘅房產啊，甚至汽車啊，賣唔到啊！所以我哋做財產凍結嘅時候咧，一凍咗之後咧，個心就定晒㗎啦，一定攞到啊！你聽到未啊，姐姐？做咗財產凍結咧，你有一無所有，佢仲要追溯翻你所有。冇所謂啊，但係我就唔想我男朋友嘅公司嘅佢一心嘅心佢冇話心你公司揾咗，佢只不過財產凍結晒啫嘛。無關㗎，愛同金錢無關。你信我啦，愛同金錢無關㗎。佢50幾歲啦，嗰個阿伯啊，你冇金錢唔同金錢有關，唔通我中意你啲乜嘢啊？你28歲，你戇居居俾夠追嘅。佢凍結咗嘅話，我哋係資金周轉㗎嘛。到時間公司冇咗嘅話，咁係咪佢嗰兩母女都有好處啊？乜嘢啊？我話真係發覺100歲唔死都有新聞睇啊！居然有閨蜜勾佢阿爸喎，真係有錢啊啦！嗱，我問一問，好彩我老豆係個死窮鬼嚟嘅。係啊，等下我唔係呢個綠茶，做乜你啲口吻好似啲大婆咁？佢想要幾多錢，我哋俾佢啊！咁呢啲咁嘅口吻啊！唔係啊，如果你老豆係咁樣咧，你一早就自死過而家一好咯。麻煩真係定㗎嘛。綠茶嚟嘅你。我哋俾佢，即係證明佢覺得佢係我哋俾，係我同我男朋友俾佢嘅。講到佢好似大婆咁啊！佢想要幾多我哋俾佢，有得商量啊嘛！講到好似佢揸 fit 咁啊！因為佢哋兩個已經係冇感情㗎啦，佢哋本來都可以離婚㗎啦。我就係以事想做論事綠茶，但係啲段位唔夠高啊！唔係人哋係唔嚟啊！你吹啊！你吹得人哋漲啊！佢係唔夠高段位啊，唔夠好手段啊！所以佢依家兩難咯，佢根本想同個伯父喺埋一齊，又驚佢冇晒啲錢，唔想同個伯父喺埋一齊，咁樣傳差人嘅姐姐。唔係，但係你哋有冇發覺一樣嘢？我哋係愛情嚟㗎。呢個綠茶咧，佢啲情緒人又要錢好穩定。又要。我就係想保住我男朋友間公司啫，我唔想佢你仲想保住所有嘢先？金健你話齋啊，佢復讀機嚟嘅啫嘛，佢有咩情緒唔穩定唔啊？係，佢而家鬥唔過個女仔啦，就無道可走啊！佢肯定鬥唔過佢閨蜜。嗱，所以咧應咗一句老話啊，小婉姐姐就係叫做邪不能勝正。我阿姐姐，你鬥唔過呢個女仔啊？你算數。佢你嗰個伯爺公老啲定你老豆？講句真話啦。呢啲係私隱嚟嘅，無可奉告嘅。我記得我以前有一個老細咧，佢啊娶咗個老婆啊，佢大過外父3歲，然後要叫個外父做爸爸，即係我一聽之後咧，我毛管又動啦，又想笑啦，笑到想死啊！點解你要問人哋個老豆大定係個男朋友大呢？一針見血。你點可以拎我阿爸同我男朋友比呢？如果個伯爺公愛情係冇年限50歲咁樣嘅話，咁冇你諗下啦，年齡界限叫佢做阿爸，你諗下你難唔難受？唔係每一個老夫少妻都好似國父乜乜成咁樣㗎，明唔明啊？咁啊，每一個啊，如果男朋友都係比自己大嘅，就一定係睇上人哋嘅錢咩？咁你唔睇上佢錢，你唔要噶嘛？愛情咧，我話俾你聽咧，我依家就係其實就係想要公司嘅股愛情係好份。偉大嘅，愛情係大過天嘅，愛情同金錢無關。算啦，我唔同你呢班八婆講啦，我要落啦。你聽我講係嘅。喂，封號啊，唔好啊！唔係啊，佢要公司嘅股份可以俾佢㗎，但係啲錢就凍結咗啫嘛，冇問題㗎。哦，佢封咗號，唔構成影響㗎喎。佢封咗號啊！佢間公司哪怕佢啊，唔係封咗。煮完夠鐘買貨啦，唔好亂啦。佢封咗，佢啱先講咗嘢。佢講咗咩嘢？我鬧乜嘢？佢講嘅，你話我。佢講啊，話我哋成班乜嘢啊，然之後俾人 cut 咗落去。哦，唔同你哋成班乜嘢講嗰句啊？算啦，唔好連啦，唔好唉，唔好費事啊，彈槍。唉，cut 你哋落去。就落嚟啦，落嚟唉，啦。呢個佢唔夠人哋鬥嘅真係差。老豆鬥唔過。佢肯定夠人哋鬥嘅，佢想做綠茶，但係段位又唔夠高。我就聽到咁嘅口吻，我咁樣上嚟拿住咗個先先機。我哋可以俾佢嘅，可以商量嘅頂。二台啊，呢啲嘢係佢講嘅啫，佢根本手段唔夠高。我先上嚟。你睇人哋個閨蜜唔使講㗎，做一個財產保護，佢已經死咗啦。有好多人唔識得財產保護㗎嘛。佢財產保護㗎，即係你可以凍結，即係凍結咗唔可以嗱，變賣，佢而家係要公司嘅股份可以俾佢㗎，但係啲錢唔俾佢啊嘛。即係佢凍結
凍結晒啲錢，啲錢佢冇得可以要嚟。係啊，呢個煥然一新佢封咗10分鐘啊！要股份嚟我放你落去先，彈咗第2次槍，啱先最衰佢講咗呢句嘢嘅，放你度咯。停請我嫁唔嫁得出咧？呢樣嘢咧，你有啊，二台老豆擔心啦，你唔使擔心佢啊。放你哋落去先啊！彈槍啱先最衰個女仔爆粗，係咯，放你度落去啊！好好啊，好，拜拜。阿Elena，嗰個黐膊頭嗰個好唔好用啊？好用啊，隻腳啊唔痛啊。怕唔怕過敏啊？如果過敏嘅可以退喎。冇過敏。你可以問下Elena啊嗱，阿Elena咧佢平。